我哋知唔知愛天主啊？知，但我哋唔守誡命。我哋好明白要喺生活之中彼此相愛，我哋要愛人。不過你唔好激嬲我啊！你唔好使到我咧唔開心。如果唔係咧，乜嘢都係假嘅。所以呢個正正就係保祿今日喺佢嘅書信之中講，啱嘅嘢我哋知道要做，不過我哋又唔做；唔啱嘅嘢唔應該做，我哋又去做。呢個就係內心嘅一種兩個法律嘅鬥爭，因為我哋係人，我哋就係有我哋嘅軟弱。咁點算啊？冇辦法啦，只有一個方法，就係靠主耶穌基督，靠佢俾我哋力量同恩寵。所以我哋嘅祈禱，我哋嘅聖祭，我哋所做嘅一切靈修嘅生活或者操練，就係幫我哋喺呢啲時刻嘅時候，知道點樣能夠去辨別。我成日都話，我哋要記得後果係乜嘢，唔好唔顧後果就去做，因為非等你還清最後呢一分錢，決不能從那裏出來。